跟住 Canberra Pair 1A 第35條 MC 啦，咁我就講 option 2嘅啫。咁咧就話呢個嘅 compound 咧係有至少一個嘅 Child centre 嘅，係啦，即係至少一個 Child carbon 咁樣。咁 Child carbon 嘅意思咧，即係講緊話一個嘅 carbon atom 佢係駁住4個唔同嘅 group 嘅。咁例如呢一個嘅 compound 咁樣咧，咁應該咧呢度已經有一個嘅 Child centre 啦，佢駁住4個唔同嘅 group 嘅。首先左邊、下邊同右邊咧已經係3個唔同嘅 group 啦，然之後再加多個 hydrogen，咁 total 4個唔同嘅 group。然之後啦，呢度再有多個 Child centre 嘅，左邊啦、上邊啦、右邊啦都係3個唔同嘅 group，咁下邊加多個 hydrogen，咁啊加埋就4個噶啦，係啦。咁然之後都仲有嘅，例如呢度又係一個 Child centre 啦，咁又係見到啦，左啦、下啦、右啦已經3個唔同嘅 group，再加多個 hydroxyl，然之後呢度再加多個 Child centre 啦，係啦，咁又係啦，上左右下都係4個唔同嘅 group 嚟嘅。然之後最後咧，呢度仲有多個 Child centre 嘅，咁就除咗呢個嘅 CO2CH3 之外，仲有個 hydrogen 啦。然後左右都唔同嘅，你望落好似一樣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睇清楚嘅話咧，就發覺左右咧其實係2個唔同嘅 group 嚟嘅，係啦，因為咧上面呢抽嘢係即係上邊呢抽嘢咧左右係唔同嘅，係咁所以咧其實下邊呢度咧都係一個嘅 Child centre 嚟嘅，咁所以咁樣數法咧其實都好多個 Child centre，咁所以呢句 statement 咧絕對係正確嘅，係咁就呢條真實答案咧係 A1 號，咁啊59%。